Hello，大家好冇？今日咧帶大家去食爆汁魚餃，之後咧仲會食一間園林餐廳嘅。Go！我哋依家響花蕾路同埋芳村大道嘅交界。花蕾路嘅呢個方向咧，我哋係之前羊肉煲屋企咧就詳細介紹過啦。呢度咧係芳村宵夜街，有興趣嘅可以睇呢期。而呢個就係芳村大道嘅方向啦。往前行咧係可以去到芳村地鐵站嘅，需要步行800米。我哋今日咧係行呢個方向。介紹埋花蕾路嘅另外一邊，依家對面嘅咧就係東百花地灣百貨啦，咁簡稱為東百，但係咧同東山百貨係冇關係嘅，已經喺度20幾年㗎啦。口罩時期嗰時咧受到咗好大嘅衝擊，嗰時話要執笠㗎，但係又撐咗過嚟喎。我哋依家行緊嘅咧就係花蕾路啦。芳村咧以前就叫做花地，所以好多路名咧都同花有關嘅。我哋就沿住呢個方向行。芳村咧有好多美食嘅，例如呢間啦，溫祈福酒家，佢老細咧就叫溫祈福啦。咁溫祈福咧同溫萬年係親戚嚟嘅喎，而溫萬年咧就係萬年酒樓嘅老細啊，即係食燒鵝好出名嗰間咧。行過咗溫祈福就可以見到對面馬路嘅田園甜品啦。田園甜品咧就係芳村嘅老牌糖水鋪啦。曾經咧阿婆牛雜都喺嗰度擺過攤嘅，不過依家咧阿婆就唔再出現嘅啦。但係佢咧係會有賣阿婆嘅牛雜嘅，但味道就已經唔正宗啦。食糖水啊，糖水出品就仲算唔錯嘅。行到花蕾路嘅路口過馬路，我哋去右前方，好多人企緊喺嗰度。芳村咧就有好多好市井嘅小食店，開咗幾十年㗎啦，大把街坊幫襯。往右前方嘅方向行，好多人企住呢度咧，就係其中一間啦，牛雜檔。呢個阿姨經營嘅，而家個女咧都幫手㗎啦。阿姨講嘢咧就好風趣幽默嘅。依家係下晝4點半啦，已經排長龍，今日仲係工作日咯。有興趣嘅可以過嚟試下，我覺得幾好食㗎。佢啲金錢肚啊，選材好靚㗎。咁睇完咗之後咧，我哋往右轉，沿住呢個方向行。呢條路咧，依家叫悅盛路，咁以前咧係叫商業街，喺芳村做塑料仲好出名嘅時代。咁嗰陣時咧係搭咗個魚棚嘅，咁就咩商鋪都有㗎。CD 機啊，維修鋪好熱鬧㗎。依家咧就拆咗個魚棚啦，擴展成好大條路。咁兩邊咧依然都係有好多商鋪嘅，依然都係街坊買嘢嘅好地方。綠居路拆遷之後咧，就有好多出名嘅食肆咧搬咗過嚟呢邊嘅，例如有呢間啦興華小食店，大劍夾抵食啊，正啊，所以好多街坊咧係會幫襯㗎。到依家咧生意都仲係好好㗎。推薦佢嘅魚蛋粉真係好大碗，但係千祈唔好打包喎，打包份量縮一半啦。佢隔離嘅呢間明泰煲仔飯咧都唔錯㗎，而且咧係換咗後生仔經營，反而咧係加量唔加價。而家係又好食又大件，到咗飯點時間咧非常之多人㗎。我哋沿住呢個方向繼續行。呢間咧係合興苑小學，細個嗰時就成日同同學仔過嚟呢度打羽毛球㗎啦。入邊有1-2位老師咧，到而家我都會約佢哋出去食飯㗎，所以我對呢度咧就好熟悉。行完咗悅盛路，我哋就過馬路。過完馬路之後往左轉，呢條咧就係榮興路。直到依家咧，芳村都依然係不斷湧現呢經營10幾20年嘅小食店㗎，出品好，價格平，好多街坊幫襯㗎。好似呢間啦，車仔糖水鋪，疫情之前咧開始做㗎啦，咁一直都係做走鬼嘅，親力親為，好多街坊都要幫襯嘅。我哋往呢個方向繼續行。芳村咧仲接近老城區，但係都冇發展起嚟咧，係因為佢以前咧係一個爛尾樓嘅集結地啊。所以咧，呢邊嘅樓咧係比較舊嘅，而且咧一直都旺唔起。係最近呢1-2年啦，話要開發白鵝潭，所以咧就多咗好多新嘅商場啊、食肆、星級酒店進駐。以後話會主攻旅遊喎，唔知到時會發展成點咧？呢間桃源豐嘅過橋米線咧都20幾年啦，不過依家出品嘅過橋米線咧就比較一般，大部分街坊咧都係過嚟食飯嘅。我哋沿呢個方向繼續行。我唔旺都有個好處嘅，逢係好食嘅小店咧，都真係街坊熱捧，唔係網紅店，好少會有人推介㗎。唔使排長龍，又唔使同人爭。我哋過對面馬路，過完馬路之後咧，往左邊呢度行，左前方呢度咧就有一間南寧老友粉，就係呢間啦，金鵬南寧老友粉，出品好好㗎，咁有做套餐嘅，價格唔貴，推薦佢嘅撈粉，撈粉比湯粉好食。介紹完南寧老友粉，我哋行翻出嚟東滘北路。雖然話芳村嘅商業唔旺啊，但係競爭好大㗎。
呢間新疆燒烤咧，真係新疆人開㗎，亦都係真係手串燒烤，出品唔錯嘅。呢邊鋪租比較平啊嘛，而且唔係網紅街，好講品質同埋性價比。好似馬路對面嗰間啦，原味湯粉喎，又係都開咗好多年㗎啦，好多街坊幫襯㗎。佢咧有款筒骨粉嘅，個筒骨咧好大㗎，而且入邊嘅骨髓咧可以用吸管嚟啜㗎，好好食㗎。路過嘅話推薦試一試。而佢旁邊咧就係芳村少年宮啦，而家嘅少年宮咧就全部都係呢個樣嘅，紅白裝修。少年宮隔離嘅呢間老廣州咧都開咗好多年㗎啦。疫情之後咧改咗名㗎，以前好似叫肥姨定肥佬，不過呢間餐廳咧好抵食㗎，好多街坊幫襯㗎。咁往前行咧就有唔少新開嘅食肆啦，例如呢間勁脆燒肉啊，最近先開嘅，但係好受街坊歡迎㗎啦。但我覺得佢出品咧實在係有啲高油高鹽啊，價格係好抵嘅。我哋繼續沿住呢個方向行，過完馬路之後咧就見到一個新樓盤啦。喺個樓盤之後咧就係黃大仙啊，所以唔知係咪一個原因啦。所以呢個樓盤咧就一直都賣得唔好。好在依家話要打造白鵝潭，所以咧有好多食肆開咗喺度啦，例如呢間啦雞夾王。之前發社區鋪文嗰陣時咧，咪好多觀眾感興趣嘅，所以咧今次就過嚟詳細拍期啦。上次食嗰陣時咧先至去試營業，依家咧係啱正式開業嘅啫。爆汁脆皮乳鴿咧28蚊一隻，呢間做爆汁乳鴿咧超正啊！菜單有套餐有單點有粉有飯，咁啊乳鴿咧原價係35蚊一隻嘅，套餐嘅粉加乳鴿咧48蚊，大家按需要落單啦。我推薦嘅係佢嘅爆汁乳鴿，俾一隻紅燒乳鴿啊！打包曬，喺度食。佢係放喺冰箱度風乾嘅，因為細店，不過出品唔錯。係咪28？係啊。哇！新鮮滾熱辣，等成10幾分鐘先上嚟㗎。所以呢間店咧係我推薦俾你哋咋，你哋千祈唔好推俾其他人啦。人一多嘅話就大鑊啦，有排等嘅。可以叫佢切開，亦都可以原隻上。原隻嘅話咧，保證汁水咯，唔會漏啊嘛。但係好辣手嘅後果就係好艱苦啊，燙手啊，真係哇！不過真係你睇下，成隻灌湯餃咁樣，非常之多汁。呢度隻乳鴿真係爆汁㗎，多到成殼啊！好清晰嘅一殼汁，正啊！佢用嘅鴿咧真係新鮮鴿，靚嘅，好正啊！新鮮出嚟嘅嘢係唔同啲，非常正。一搣開咧就聞到肉香啊，好誘人啊！齋聞都聞到我啦。路過街坊都話：哇！你咁樣搣漏晒啲汁啊！為咗展示俾你哋睇咋。辛苦搣完，梗係趁熱食啦要。多汁好食，而且肉好嫩滑，充滿咗汁水味啦。外邊層皮咧好脆㗎，好香啊！就係要等得耐咯，成10幾分鐘先炸出嚟一隻啫，真係慢工出細貨啊！叫做灌湯乳鴿都不為過，好可怕，嗰啲汁非常之可怕。唔知佢點樣做嘅咧？大家有冇諗法咧？你覺得點樣先可以做到咁多汁嘅乳鴿？新鮮乳鴿我食唔少㗎，但好似佢咁多汁嘅，我真係第一次見啊！試完俾我就試下最好食嘅鴿身啦。好甘香啊！肉嘅甘香就咁解啦，真係好正。好香，個調味啱啱好，唔會話太過鹹，亦都唔會話太過甜，就好適中嘅調味。因為啱開業咧，未話好受歡迎，所以咧日日都可以享受到呢個28蚊嘅特價。貴嘅乳鴿咧，我都食得多啦，但好似呢個定價仲有咁好汁水嘅咧，我真係第一次見啊！所以我覺得佢性價比真係好高啊！呢個定價，呢個品質喎。仲可以飲埋啖汁啊，好正啊！哇，真係好濃郁啊！啖汁咧係完全嘅乳鴿精華，好香濃啊，肉味好正啊！而且我特別欣賞嘅咧，佢呢種咧係真係山寨乳鴿，唔係做成玻璃皮嗰種。玻璃皮嗰種咧係用咗炸皮水，然之後導致嗰個皮咧可以長時間咁樣脆。但我覺得嗰種硬脆咧唔夠自然，呢種山寨嘅皮咧會出自然一啲，而且可以做到咁多汁，加埋咁脆嘅皮，正啊真係，性價比好高。你睇真係成隻鴿都好多汁㗎，而且我唔係話第一次食咧先好食喎，後邊咧會變差喎。我哋食嘅呢次咧都係質量咁穩定喎，所以我先推薦俾你哋咋。不過咧佢係小店，所以裝修環境咧係比較一般嘅，而且人手唔夠，所以咧係等得比較耐㗎。選嘅係大鴿，4、5兩一隻嘅鴿，
夠多肉夠多汁，仲有咩意見啦？真係冇乜好講，皮又夠脆喎。嫌正規乳鴿太細隻，肉太少嘅，試下呢只咯，夠大隻啦，滿足到你哋嘅要求啦吧？但係最過癮咧，都係成隻乳鴿食啊，真係正。食啊，紅肉啊，你都唔會覺得鹹嘅，因為太多汁太嫩啦。我真係好驚佢紅咗，到時仲有冇機會食嘅？非常多汁，呢個咧就食完一隻乳鴿之後流出嚟嘅汁啦，真係肉汁嚟㗎。睇顏色就知啦，唔係油嚟㗎。佢醃得真係好入味，佢連入邊嗰啲肉咧都好嫩好多汁。呢間店咧我係好推薦嘅，佢嘅紅燒乳鴿咧而家咧係賣28蚊一隻㗎。除非以後係原材料升價，或者係實在太多人太旺啦，先至會恢復翻原價嘅啫。詳細嚟嘅方式咧就可以睇呢張圖啦。我哋依家咧食完咗就出嚟，就沿住東滘北路行。我哋仲有間園林酒家未食啊！一隻乳鴿邊度會飽啊？乳鴿嘅斜對面咧就會見到西關松記麵家啦。佢嘅竹升麵咧係真係自己韌㗎，所以麵咧係好食㗎。但係咧個湯底一般般，竟然有落味精嘅，所以推薦食佢嘅撈麵、薑葱撈啊，或者係豬手撈啊都好食㗎。價格唔貴，而且係24小時營業㗎。介紹完松記，我哋繼續往呢個方向行。前邊冇幾遠，就呢間啦，寶墨園大酒樓。最近嘅地鐵站咧係1號線芳村站 A 出口，步行800米。詳情可以睇呢張圖。喺芳村開咗好多年㗎啦，唔單止係呢邊嘅老牌酒樓，而且咧係街坊擺酒啊慶生嘅首選酒家。要喺芳村度開得多年咧，仲有一個關鍵嘅就係要價格實惠，抵食啊！呢個咧就係園林景色啦，一大個湖啊。今日咧就係工作日，所以就冇咁熱鬧，冇咁有氣氛啊。沿途就已經睇到特價菜啦，黑蒜燉花膠9個8一位咋，9個8啊，幾可怕啊！蒸鯇魚39蚊一條，水蒸雞48蚊一隻啊，唔係一份啊。炒聖子58蚊一斤啊，要喺芳村度撈落去咧係咁噶啦。仲有個孖寶添喎，又真係超值喎，138蚊一套，有魚有雞啦。坐大廳嘅窗邊位咧就可以睇住呢個園林景色啦，其實都好靚噶。週末啊，或者係放假嗰時咧，就特別熱鬧啲，會開埋噴泉，仲靚啲。海鮮都每日特價添啊，花蟹68蚊一斤，花螺78蚊一斤，帶子8蚊一隻啊。成間酒樓咧係非常之大噶，園湖邊咧仲有佢嘅名廚啊，炒菜啊，最寶喺呢邊做噶。坐出邊位咧仲可以享受炭爐添啊，佢嘅菜式同埋風格咧好齊全啊。脆皮羊嚟嘅喎，烤得個樣都幾靚。198蚊一煲清湯羊，金牌羊腩煲咧就218蚊一煲，仲有醬炆羊198蚊。成個菜單擺齊喺你面前，每一個菜咧都有配套嘅，揀到眼花撩亂啦，係咪好勁咧？一眼睇落去全都是菜，樣樣都想食。睇上去仲要個個都唔貴喎。隔離仲有海鮮池。你睇海鮮池有啲咩靚嘢？啱先68蚊一斤特價嘅花蟹，口門肉蝦、大海蝦78蚊一斤，聖子皇58蚊一斤，帶子8蚊一隻。咁芳村咧，距離老城區係非常之近嘅，一個地鐵站就到啦。對比下咯，黃沙自己執定喺呢度直接點。圍住一圈全都是海鮮，呢度睇到咧佢要斬料檔啦，燒臘、燒肉、白切雞，仲有煲過一煲嘅，大概咩份量啊？生羊1斤，定海鮮有咩推薦啊？海鮮有聖子同埋你個花蟹都係特價，仲有魚都係特價。嗱，石斑啊抵食，筍殼又抵食，黃骨魚又抵食。斑98蚊一條，黃骨魚38蚊一好大例。條啊石斑。帶子有冇限？最低點幾隻㗎？冇㗎，你點幾隻冇錯。啊，俾4隻帶子。汁蒸帶子。係啦，清蒸石斑下。食海鮮係整埋個聖子啦，整一斤。大唔大隻？好似睇上去唔係好肥咁樣。一般啦，誒，但係都可以。唔夠開心。先我仲要點86蚊一個禮牌。一個例。我哋有特價9個幾，黑蒜花膠湯、五葉神呢個潤肺片。肉質燉五葉神，仲有黑蒜花膠湯。呢個五葉就係養顏嘅。哦，功效都朗上口，我要燉五葉神得啦。好嘅。算啲紅糖糕俾你啦嚇。哦，好。睇住嚟點菜單，點完之後埋位坐就有人送菜過嚟啦。
免費送嘅紅糖鬆糕，免費嘅，仲可以點啊？有2隻按人頭送，都幾鬆軟喎。顏色咧係自然嘅紅糖糕色，我試下個味道啦，非常之大嚿，有彈性嘅，見唔見？即刻回彈，有紅糖嘅香味，暖嘅，口感都鬆軟，但係免費嘅話，你唔可以追求太多嘅，話晒送㗎嘛，就紅糖糕一個咯，冇咩特別。湯就上咗嚟啦，首先睇下呢碗係咩咧？9個8嘅肉汁燉五葉腎，俾你睇下料多唔多？嗰啲葉咧就係五葉腎啦，湯色好清，冇咩油，好香啊，聞到肉香味㗎。試下味道先，飲過之後咧，唔單止係聞到有肉香味啊，飲都好有肉香味㗎。佢呢度咧係冇放味精嘅，味道都唔會話太過鹹，咁我覺得係好健康嘅。咁9個8一位嘅話，實在唔可以話佢啲咩嘅，性價比已經足夠高啦。睇埋另外一碗啦，咁另外一碗咧就係西洋菜燉陳腎啦，13蚊，多咗幾蚊雞，係多好多料嘅。咁啊，果然價錢係質量嘅最大區別啦。呢個湯色咧亦都係好清嘅，聞到好香嘅西洋菜味，湯色好靚啊！試下個味道。哇！呢款西洋菜味非常之濃郁啊，咁仲加咗南北杏之後咧，係好清熱去火嘅一款湯型嚟㗎。而家飲咧好啱啊，因為打邊爐食得多，好上火啊。佢落咗好少鹽，味道唔會話太過鹹，而且冇味精，好健康啊。咁呢啲湯咧一直蒸住嘅，所以一落單咧就可以拎上嚟，係好快嘅。豉汁蒸帶子8蚊一隻，4隻咧一共先32蚊咋，同我去黃沙自己執差唔多價。而且一上嚟咧有好香濃嘅豆豉味。仲有啊，佢連碟蒸嘅，哎呀，辣手啊，真係辣手啊！俾嘅油啊嗰啲唔係好多嘅啫，個味道好香好誘人啊！帶子咧唔會好大隻嘅，話晒都8蚊一隻，佢有20蚊嘅帶子王嘅，嗰種咧就可以1開2嘅，呢種咧就係冇得開，4隻就4隻。佢呢度嘅蒸菜咧好似都唔錯喎，好誘人啊！等我試下先，肥仔汁，哇真係好香豆豉味啊！其實都好大隻嘅，佢夾硬要咁大個，唔肯幫佢開2。你睇下咁大抽，我點一啖食咧？為難我啦，真係，其實真係大抽。我努力一下嚇，好爽好鮮甜啊！咁佢嘅豆豉味咧好香濃，但係唔搶風頭喎，即係仲食得到個帶子嘅鮮味嘅。呢度嘅加工手法咧係唔錯㗎，喺度食海鮮好抵啊！因為先8蚊一隻，你又唔使驚俾人呃啊、搶啊、偷啊、騙啊，好放心啦，夠簡單啦。就係有啲偏僻咯，話晒嚟咗芳村啦。雖然咧就未達到1開2嘅大細，但係呢個8蚊一隻咧，其實都唔細嘅。你睇下好大抽喎。咁佢嗰條裙邊都食得㗎，佢係真係搣乾淨咗，蒸好拎上嚟㗎，放心食得㗎啦。呢度咧就距離荔灣好近嘅啫，一個地鐵站。芳村咧就一直都唔旺，仲係做得耐嘅老牌食肆咧，都肯定兼備咗抵食同埋好食呢個特性㗎。咁一到咗飯市咧，呢間大酒樓係好多街坊過嚟幫襯㗎，真係唔想煮飯過嚟食嗰種啦。蒸石斑98蚊，上面咧係好多嘅薑絲、葱絲同辣椒絲啊。調配嘅豉油，呢條石斑咧睇上去好似蒸完之後縮水有啲嚴重喎，大家覺得咧？98蚊，呢邊嘅海鮮係抵食嘅，會唔會驚豔咧？等我試咗話你知。睇下佢蒸得熟未先？輕鬆整開喎，好輕鬆喎，熟就肯定熟晒㗎啦。你睇睇啲肉，但係已經一梳梳㗎啦。咁我就開餐啦，開餐，蒸得啱啱好，肉質紮實，有彈性，有鮮味。呢度嘅調味咧幾好，佢個豉油唔搶風頭，有魚肉嘅鮮味。不過呢個價位嘅石斑唔使我講，你都知啦，肯定係養殖斑嚟嘅啫。呢度食海鮮啦，真係抵，但係唔會話驚豔嘅，因為個價格限制咗佢嘅用材。食飽就埋單啦，一共咧係使咗165蚊嘅。咁寶蜜園咧喺度開咗咁多年啦，出品唔錯，價格實惠，先有咁多街坊幫襯嘅啫。係街坊食飯啦、擺酒嘅首選啦，用材都唔差㗎，所以咧長期都有街坊幫襯。咁今日推薦嘅紅燒乳鴿咧都好好食啊，係我食過最好食嘅紅燒乳鴿啊！28蚊一隻，呢個性價比真係好高啊！皮脆多汁，肉嫩啊！
呢又紅咗或者係食材升價，導致品質差咗，呢我唔保證㗎。要食嘅就趁早啦，美食唔等人啦。咁今日視頻咧就到呢一度啦。中意我視頻想食地道粵菜嘅話，就關注我頻道啊，點個 like 翻去俾朋友仔，下期見啦，拜拜。